早前屯門發生懷疑虐兒案，一名由保姆照顧的九個月大女嬰情況危殆，送入屯門醫院急救。警方經調查後拘捕一名33歲的仁愛堂社區保姆。人虽然拉咗，但小朋友的情况未见好转。家长陈小姐主动联络我哋讲翻事件经过，更希望社会关注社区保姆培训机制。依家小朋友最新的情况就尝试去自主呼吸嘅，咁暂时都冇话出现肺炎咁样，但系都系观察中啦，同埋仍然喺深切治疗部嘅，成个左脑系冇咗，咁就唔系话入边啲脑组织拎出嚟，而系个功能全部受损啦，跟住入右脑前面嘅叶压啦，同埋中央个桥梁啦、中央沟，仲有各方面的功能全部都是受損的。咁我哋都有問過嗰個影響，咁係冇辦法評估。醫生咧星期五就建議可以試下幫 BB 做針灸，睇下有冇奇蹟出現。咁醫生就表示，哦，其實我哋都同仁愛堂合作開嘅，但係可以係邊個醫師佢就唔講。咁我哋就問啦，既然合作開好啊，咁你會唔會俾個名字我了解一下？因為我唔能夠再有第二次嘅遺憾。虽然陈小姐对医院建议的中医不太信任，但都相信医生决定，只是估不到会一再拖延。医生就再另一日咧，佢话我哋其实都冇话合作开嘅，咁我就好晴天霹雳啦。咁点解你每次讲嘅嘢唔一样？究竟我可以点安排呢？而我不断追问嘅时候，佢哋不断都系咧喺度拖时间，咁冇一个好正面嘅回应啦。咁我再問啦，咁幾時先簽同意書啊？佢話有需要嘅時候先聯絡我。咁我尋日先知，今日原來醫生係放一個好長嘅大假，跟住然之後又有幾日公眾假期啦、新年啦。咁我個 B B 點咧？佢就話我哋會安排，即係我哋會入表申請嘅。我想快啲簽咗個名，你先至可以遞上去噶嘛。跟住原來係冇嘅，好啦，我哋問緊，佢不斷話：我哋交緊間啦，我哋忙緊啦，黃金嘅時間已經慢慢咁過咗啦，係要最開頭最開頭嘅時候，依家因為人為嘅一啲安排啦，同埋醫生們咁樣推嚟推去，院方咁樣去做嘅話，我個 B B 隻腳萎縮、肌肉萎縮同埋個腦繼續去受損落去，係邊個負責呢？一拖再拖冇结果，在陈小姐的不断查询下，医院今日终于同佢开会，结果令佢大吃一惊。今朝啱啱做呢个访问之前，新鲜热辣，先至话沟通安排，跟住话其实我哋都冇呢啲情况，都唔会有申请表。我真系好愤怒咯。咁嗰个礼拜你做啲咩咧？我真系唔想有其他嘅小朋友再出事或者系被延误啊！最新就是他哋頭先答應明天可以俾我自己的醫師嚟到去望一望小朋友嘅，咁再下一步他哋話要再溝通。我作為小朋友的媽媽，佢唔識講嘢，我已經遺憾了一次噶啦，我唔可以再遺憾第二次。好希望院方去正視病人的咁卑微的請求啦。就此，我哋去信醫院查詢，暫時未有回覆。